Carry on, carry on，歡迎大家。有乜嘢人唔適合用 PEMF？ 我講呢個內容呢，有啲人就會話 Carrie 啊，你賣 Biomac PEMF 嘅喎，同人講邊個唔適合用，咁咪即係倒自己米咯。我正正就係想提醒業界喺道德上邊要負嘅責任，唔好講到自己能醫百病，乜嘢人都用得。我亦都覺得呢個對而家尋求緊非入侵性輔助治療法，尤其係研究緊 PEMF 嘅人呢，係好重要嘅。我唔想大家用好多時間去研究完之後，先至發覺原來自己根本就唔用得 PEMF。識我嘅人都知道呢，我係廣告出身嘅。今日我想由一個廣告嘅 case study 去分享，帶出一個品牌應有嘅道德觀念開始。之後咧，先至講下有乜嘢人唔用得 PEMF， 同埋用嘅時候咧係要注意啲乜嘢。如果大家唔想聽我講廣告嘅故仔嘅話咧，可以根據時間軸直接跳去聽有乜嘢人唔用得 PEMF， 同埋用嘅時候要注意乜嘢。以前咧有人問我咧點解讀廣告㗎？我記得咧我曾經答過咧係因為我讀唔到書咯。呢幾年咧喺香港有好多廣告同埋公關失敗嘅例子，咁我就喺剝緊花生嘅時候咧就會諗緊以前讀廣告係要讀心理學、business law、經濟常識、critical thinking、計數等等，亦都係研究咗好多 case studies 嘅。最近咧我先至發覺，咦，原來其實我都有讀過下書嘅喎。今日想講呢一個 case study 咧，就係我屋企都有嘅呢一張 poster。Patagonia 15年前喺 The New York Times 黑色星期五嘅一個平面廣告，佢用咗大大嘅倒米 headlines 咧，係叫人唔好買呢件 jacket 嘅。而個 copy 咧就係講呢間公司嘅道德概念 ，against fast fashion， 講 reduce、repair、reuse、recycle。同埋 reimagine。 一個有信譽嘅品牌咧係應該有 integrity 嘅。我好認同 Patagonia 推銷產品之餘咧，亦都會堅持佢哋嘅道德責任。我呢個短片嘅 headline 咧係 PEMF 唔啱你用㗎，就係想吸引你入嚟，直接講俾你聽，你可唔可以用？唔想你抱住一個希望，最終咧係先至發現原來你根本就唔適合用 PEMF。我理解到一個人有唔舒服嘅時候咧，除咗正途去睇醫生之外咧，有時亦都會好 desperate 咁樣去揾一啲偏方去幫自己嘅。所以如果你有留意我一路拍攝推銷 Biomac 嘅影片咧，我都係會叫大家做好資料搜集，避免咧係承受一啲失望同埋身心嘅受傷。我最近接觸咧有其他牌子嘅 sales 咧，實似咁樣講佢哋嘅產品係可以醫腦退化，講到咧仲有把握過醫生嘅。大家遇到呢一啲咁樣嘅情形咧，真係要三思啊！故仔就聽完啦。PEMF 嘅臨床研究同埋 Biomac 內設嘅 function 咧，我今日就唔講啦。我先同大家講下有乜嘢人係唔用得 PEMF 嘅咧？PEMF 係脈衝電磁場，大家細個咧都或者玩過磁石㗎啦，咁所以咧有基本常識嘅你咧都應該諗到，身體入邊如果係有被磁力影響到嘅物質咧，就要小心啲㗎啦。身體入邊安裝咗心臟起搏器，就一定唔可以用嘅。如果你身體裝咗螺絲啦、傷咗牙，甚至係好似好耐以前紋身顏料咧，係可能有鐵粉嘅咧，咁你就要諮詢醫生，呢一啲物質會唔會受磁力影響啦？而家大部分用喺呢幾方面嘅物質咧，都唔會受到磁力影響嘅。但係為咗安全起見咧，你都係需要諮詢你嘅醫生。千祈唔好嚟諗住問我你粒螺絲 O 唔 OK 喎，因為我唔係掟螺絲嗰個人啊嘛，所以我唔會知道咧真實嘅物料或者係入邊有冇雜質嘅。如果身體有出血嘅情況，又或者女士嚟緊月經嘅時候咧，就唔好用啦。因為研究有指咧 PEMF 係有助促進身體血液循環嘅，咁所以咧係可能會令到你出血增多嘅。
女士如果懷孕嘅咧就唔好用啦，因為 PEMF 咧係用電磁波刺激細胞修復嘅，咁樣咧係會影響胎兒發育階段嘅快速細胞分裂。發育中嘅胎兒咧對外界嘅能量咧係好敏感㗎，電磁場係可能會打亂胎兒嘅生長程序嘅。有甲狀腺亢奮嘅人咧都要小心啲。研究有指 PEMF 咧係會刺激甲狀腺提高活性，所以如果本身咧已經係分泌過多嘅時候咧，甲高就可能會嚴重咗㗎喇。至於甲低咧，亦都要諮詢醫生，因為咧你可能係會令到你嘅藥量咧係要再度調校嘅。以上講嘅咧就係比較多人問我嘅身體狀況，咁當然仲有好多其他嘅病症嘅，甚至癌症咁樣。我唔係醫生，所以咧我唔可以答到你嘅身體狀況可唔可以用 PEMF。如果你身體有任何嘅狀況，你嘅第一步一定係問醫生。仲有就係咧，就算我係賣緊 Biomed 嘅 PEMF 機都好啦，佢唔係用嚟代替醫生㗎，咁所以咧你有病一定係要去睇醫生先咯。咁啱啱講完有乜嘢人係唔可以用 PEMF 咧，我哋就講下如果你用嘅時候係有乜嘢係要注意嘅咧。直接嘅答案咧就係身體唔好直接接觸任何會干擾到磁力運作或者傳送嘅物件，例如係乜嘢咧？電子用品啦、手提電話、電子手錶、接駁 WiFi 或者 Bluetooth 嘅電腦啊、平板電腦啊或者耳機等等啦。仲有就係身上邊嘅金銀珠寶啦，耳環、手錶、戒指、手鐲、手鏈、腳鏈。喺你條脷、肚臍或者敏感部位嘅裝飾物，通通都除咗佢先啦。希望今日嘅內容咧係幫到你理解乜嘢人唔用得 PEMF， 同埋用嘅時候要注意啲乜嘢。我知道揾食艱難啊，但係我希望業界咧喺推銷手法上邊咧係可以有道德嘅責任咯，唔好講到你個產品咧係乜嘢都醫到，同埋咧係個個都用得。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啦。如果你唔嫌我講嘢又長又沉嘅話咧，就 subscribe 我。如果你覺得呢條片係幫到你身邊嘅人嘅話咧，就 share 俾佢哋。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內容咧，就俾個 like。咁我咧而家又去搜集下意見同埋資料，睇下下次講乜嘢俾大家聽。拜拜。